身邊咧，如果真係認識阿佬嘅人咧，都知道我咧係好中意阿波點女王草間彌生嘅波點作品嘅。咁啊，原來咧波點女王咧已經係過身㗎啦。咁喺今個月8月14號咧已經係過身，咁享年97歲。個消息咧就啱啱咧喺8月27號咧先正式公佈嘅。咁啊，其實草間彌生咧就中環即係藝術界60幾年嘅啦，咁啊即係一定大過我㗎啦。咁即係所以我出世嘅時候咧已經有佢作品，佢嗰啲標誌性嘅波點啊、南瓜雕塑啊同埋無限鏡屋咧享譽全球。咁啊，自從咧佢一發出咗呢個死訊之後咧，就演藝界咧眾星咧都懷念佢，包括咧草間彌生嘅忠粉咧英國天后 Adele， 同草間彌生對談過日本男星即係 SMAP 嘅香水神藝術家奈良美智，仲有曾經寫過歌致敬草間嘅香港歌手王菀之 Ivana。嗱，首先嚟講英國天后 Adele 咧就係草間彌生藝術品嘅一個忠實大黑 fans 嚟嘅。喺2016年咧 ，Adele 咧喺英國天后咧 Katy Perry 嘅社交網站話咧，見到收藏咗喺洛杉磯 The Vault 嘅美術館入邊有一份咧草間彌生2013年嘅作品啊。咁啊，平時咧啲人只可以咧睇幾十秒啊，但係佢咧就因為咧有一個安排啊，咁可以咧有1個鐘頭喺鏡屋入邊拍攝 When We Were Young 嘅影像片段。咁啊，其後咧 Adele 就話咧喺嗰座鏡屋入邊咧，你能夠喺各個角度咧睇到唔同面向自己，喺嗰度留1小時咧，佢真係見到自己喺身上從未注意嘅部分。呢番話咧同歌曲回望童年、感嘆歲月流逝嘅主題不謀而合。咁啊，亦都咧呢段珍貴影片更直接成為 Adele 咧喺2016年喺全英音樂大演唱入邊嘅 When We Were Young 時嘅舞台背景。草間彌生嘅藝術咧，亦都藉此咧透過流行音樂舞台咧走進咗呢個樂迷嘅世界。香水神咧都透過佢所屬嘅事務所發表聲明悼念草間彌生。佢憶述咧當時草間彌生咧一邊接受佢訪問，一邊咧持續作畫，並向佢表示咧無論畫幾耐時間都係唔夠用嘅。香取咧喺聲明末段寫到咧，我亦都會繼續畫落去。草間女士真的非常之感謝你。咁啊，即係阿迪吉多啊。松隆子啊，我好中意松隆子嘅爆慶歌舞伎町嘅演員松本幸四郎亦都憶述咧，草間彌生對佢嚟講咧，只要生命常存咧，就要不斷畫出腦海中嘅畫面，作品將會永恆，以後一場戰鬥。佢坦言咧，心中如今空咗一個角。現代藝術家奈良美智亦都分享二人合照，留言 R.I.P. Rest in Peace 草間老師，悼念呢個多次同場演出嘅前輩。歌手菊池桃子亦都分享草間彌生嘅南瓜藝術帶俾佢嘅鼓舞。演員大和田美帆亦都去到草間彌生嘅家鄉松本市咧美術館去致意嘅。咁啊，香港代表咧王菀之咧喺2019年亦都推出咗一首歌叫《波點女王》，向呢個草間彌生致敬嘅。咁啊，草間彌生咧嘅離開咧，帶俾我啊，唔好話帶俾其他人都有一種即係遺憾咯。即係除咗草間彌生呢啲咁特別嘅波點之外，即係好似平凡波點，但係點解咁吸引我？原因就係佢畢生咧就係受到一種疾病影響，令到佢需要畫啲咁創作去令佢自己生命堅持。咁啊，草間彌生畢生受咗啲咩？根據 AI 提供翻資料，就係一個叫做神經性視聽障礙同埋精神疾病，例如一啲思覺失調嘅傾向嚴重幻覺同幻聽嘅情況。咁啊，大約9至10歲開始咧，已經頻繁見到一啲幻覺同埋一啲幻聽噶啦，會聽到咧啲花同埋狗對話，眼中見到嘅嘢好似一層斑點同埋圓點，甚至覺得自己咧喺呢啲花隊入邊追逐。佢曾經咧要入住個精神療養院，但後來咧選擇主動放棄一啲常規治療，令我咧唔治療心理疾病，而係將痛苦同埋幻覺化為一啲創作嘅力量，創作出咧而家我哋眼見到嘅無數經典嘅圓點同埋無限嘅網系列嘅藝術。最令我敬佩咧，就係佢曾經好坦白咁講咧，如果唔係為咗持續創作藝術，可能佢已經一早了斷咗自己。
畫畫係佢對抗恐懼同埋活下去嘅唯一方法，所以佢咧係去到最後一剎那都繼續創作呢樣嘢，值得我去即係提對我一個鼓勵。咁啊喺度咧特別拍段片咧，就係紀念草間彌生。咁啊希望佢祝福佢可以有機會上咗天堂啦，願主帶領佢啦。好，今集就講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